其實我哋之前即係同公民黨去傾嘅時候，都傾咗好耐，佢究竟點樣去做呢個片嘅？咁我哋最後，其實葉國 X 呢樣嘢係我哋唔係 initial 即刻要去決定呢樣嘢，係我哋首先從一個老人家嘅角度去睇呢件事。點解你會用老人家？我哋會即係去諗，其實呢件事其實最大嘅問題就已經過咗好耐，都冇一個落實嘅方案或者落實嘅一件事情發生。咁其實用老人家最好嘅就係佢都睇咗好耐，都仲未到嗰一日，而佢都覺得哇，會唔會我自己會睇唔到啊？佢都可能有個緊張或者有個擔心。但係我哋呢個故事或者呢個主人公故事嘅主人公就係佢記得佢嘅太太或者佢嘅曾經同佢一齊行過呢條路嘅人，即係嘅同佢講嘅一啲説話，佢嘅有信心去希望喺佢即係在生都會見到呢件事咯。我覺得即係好似同我哋一樣，你希望盡快見到普選呢件事會真正落實喺香港。所以我哋嗰個一開始嗰個理念係咁樣嘅，係。阿傑哥睇完有咩感想？講先啦。阿傑哥同阿係你主場嘛？大家主場，所以我睇完呢個咧係好感動嘅。我唔知道直常各位記者朋友有啲咩感覺？因為有好多一啲可能係舊嘅片段，即係舊嘅地方又冇咗，同埋佢哋真係最講到嗰種感受就係我哋等待咗20幾年，一啲好似曾經有過嘅承諾，點到最後係落空嘅。我諗見到呢一位老人家，佢有仔亦都有小朋友，到佢嗰種年紀，可能已經擔心嘅嘢或者要憂心嘅嘢已經少。咁但係到呢一樣嘢，始終都係佢咁多年嚟唔能夠放低。咁我第一次睇就已經即係眼濕濕啦睇到。咁因為好真摯，唔覺得有啲咩好做作，好多好花巧嘅嘢。咁所以睇係個感受好舒服、好流暢、好自然。咁我覺得我諗好多人心目之中，尤其是因為呢一段日子咧，好多時候落街派單張咧，好多時候都係派俾老人家。咁我哋先講嚟即係下葉國先生，你好，你坐。你好。咁好多時候派俾老人家咧，大家可能以為派俾老人家好似好嘥時間啊，或者呢都唔係我哋啲票好嘥時間啦，由得佢啦咁。但係好多時候其實好多老人家咧心水好清，我試過派佢俾一個老人家。咁佢個身彎得好低嘅，即係我諗可能工作辛苦啦，腰骨唔好，攞咗個單張，跟住喺你身邊講咗句小心身體啊。咁跟住有一啲攞咗單張之後，公投咩公投報啊？公投即係公眾一齊投票啦咁。即係其實係講緊60、70歲嘅老人家。我哋因為喺派報紙嘅地方派單張，你以為佢順手攞張公投報走，但係其實佢好知道發生緊啲乜嘢事。咁我諗呢啲就係其實我哋嘅上一代都真係努力咗好耐啦。佢哋見到香港走到今日都好似我咁記得開頭好似好多改變，但係其實好似冇變。咁嗰一下就係我諗係最腰心腰肺嘅地方。咁所以就係我感受就係咁啦。結果唔到你。